OK，好，我哋有個簡單嘅禱告，然之後開始。主，我哋感謝你俾我哋今日去有生命氣息嚟敬拜，我哋又繼續有學習嘅時間同你去俾我哋有清晰嘅頭腦我哋知道一路去學習聖經特別係一啲嘅人名地名咧，我哋都比較難去記得求你去讓呢啲嘅難處好阻礙我哋嘅學習，反而讓啲難處提醒我哋。我哋識嘅，我哋記得嘅，有時真係唔多但係我哋一路去學習嘅時候，我哋多多少少咧，我哋係每一次每一日咧，我哋都可以進步，幫助我哋喺你個話裏邊去扎根，明白你嘅說話，認識你祈禱奉主耶穌名求，阿門。OK，好啦，咁我哋去到申命記啦，今次咁申命記咧咁我哋有咩，亦都會分唔止一次啦咁因為申命記都幾長，而申命記裏邊嘅信息咧，似乎我都想慢少少同大家講嘅，所以我哋今次咧就上中下啦。咁所以申命記有3次嘅，咁今次係第一次吓。咁睇申命記之前咧，我哋就回顧下幾卷嘅書啦吓。大家記唔記得頭嗰4卷書係乜嘢啊？好望得唔得啊？預備啦吓，創世記、出埃及記、利未記、民數記、申命記，好啦，我哋一步，我哋唔好跳步吓。我知道有啲弟兄姊妹咧，可能已經係背晒39卷。舊約噶啦，唔緊要咁如果你已經好熟嘅話咧，讓幫我哋隔籬嘅弟兄姊妹去背到。咁因為有啲嘅弟兄姊妹咧，真係好新嘅新到係究竟舊約係啲乜嘢，新約係啲乜嘢，邊啲係舊約嘅書都唔知。咁所以我哋咧希望慢得嚟咧，希望每一個弟兄姊妹咧都有啲嘅得着嘅。咁其中一樣嘢就係我哋希望用最簡單嘅說話，嘗試去包攬咗嗰件書嗰個嘅重點。咁呢個嘅咁我哋希望每一次完咗之後咧，就有一句嘅說話嘅。咁上次民數記裏邊咧，其實有一句嘅分享嘅問題咧。就係你覺得呢一句嘅說話係點樣？咁亦都有弟兄姊妹咧同我分享咗佢哋嘅睇法喎。咁我非常之感恩嘅。咁大家嘅睇法咧都非常之好，大家都嘗試去 capture 吓。咁我喺呢度咧就嘗試用最短一句最多一個逗號，係咪一個逗號？呢個2個逗號添，今日呢個。即係呢個希望就因為太長咧，就變咗比較複雜啲啦。希望越短越好，去將嗰卷書嗰個嘅信息咧，去講到出嚟。咁大家一睇到咁呢卷書就係講呢樣嘢啦。OK， 創世記係咩啊？OK， 創世記係講神應許女人嘅後裔會勝過撒旦，佢嘅國度咧係會將佢顯現嘅。咁佢嘅國度將會實現呢一個嘅信息喺創世記咧，其實係好清楚，係從個約開始嘅。咁但係我哋淨係睇創世嘅部分咧，就似乎唔係好留意嘅。但係我哋睇亞伯拉罕之後咧，呢個嘅主題咧就開始係好明顯啦。因為從所有嘅嘢咧，都係神對亞伯拉罕所講我要應許你成為多國嘅父。嗰個約開始我哋從約嘅角度去睇下。咁出埃及記咧就睇下神嘅約嗰個國度點樣顯現啊。所以每卷書咧，我哋都可以問呢個問題啦。嗰個國度點樣顯現啊？神點樣繼續去守住佢嘅約啊？咁出埃及記咧，我哋就睇到神喺呢個奴役中拯救咗佢啲嘅子民同佢哋一齊住，同佢哋再一次去立約。並與他們再立約，係第2出埃及記啦。咁即係好似冇咗噶啦嘛個國，咁突然間變成奴隸下，神去拯救，同佢哋今次同佢哋一齊住嗰個嘅 tabernacle
會幕就係嗰個嘅意思，神同佢哋一齊，而透過係出埃及記最重要嗰卷咧，就係第20章，神同佢哋立嘅律法，嗰個我哋叫做咩話？第20章冇嘅，呢度唔使睇啦，係20章係咩啊？十誡啊，出埃及記嘅第20章。好，利未記咧，通常我哋就迷失噶啦，好悶啊，就係講咧好多祭，好多祭，好多祭。重要嘅部分咧，我同唔同嘅弟兄姊妹有時分享咧，我都聽到弟兄姊妹都留意到嗰個重點係，我哋要聖潔，因為我哋唔聖潔，所以有唔同嘅祭，分別為聖。神要求佢嘅子民同佢一樣咁聖潔啊，因為唔聖潔，所以要有祭物，又有獻祭，獻祭讓佢哋可以聖潔同佢一樣。咁佢哋咧就從嗰個嘅萬民裏邊分辨出嚟，分別出嚟，聖潔就係分別出嚟嗰個意思。好啦，咁啊民數記就係出埃及嘅呢40年裏邊嘅大部分嘅時間，就睇到好多嘅問題啦。縱然有好多嘅問題，神仍然係信實，佢嘅應許係會成就嘅。OK，呢個就係我對民數記嘅一個嗰個嘅回應啦嚇。咁好強都係好大部分咧，都係呢一個嘅課程裏邊嗰個所強調嘅嘢。咁好啦，咁呢個課程呢個申命記嘅題目叫做盟約嘅更新或者約嘅更新嚇。如果你留意聖經分新約同埋舊約咧，其實就係約嗰個字英文咧就係 covenant 嗰個字。咦唔係喎，英文咧叫 testament 喎因為係拉丁文，所以我唔係好熟，即係我哋唔係好知道呢點咧。有啲英文又好似用幾個字，其實都係約嗰個字。成本聖經就係神同人去立約有舊嘅約，關於所有喺舊約時期嘅發生嘅事，我哋讀緊嘅舊約聖經嘅部分。咁去到新嘅約就係耶穌嚟嘅時候啦，嗰個就咁我哋其實一路睇咧，我哋會發覺好有舊嘅約，成日都重新嗰啲嘅約喎咁佢哋重新嗰啲嘅約咧，就唔係完全係新嘅約，係有時係再講一次，有時係同另一班人去再立。咁帶翻去最初嗰個神同亞伯拉罕立嘅約之後咧，去到摩西咧，又係一個新嘅另一個約啦有啲唔同噶佢哋嘅約本身係唔同嘅。咁我哋一路研究約嘅時候咧，就睇到神同挪亞立嘅約啦。有冇人記得挪亞同挪亞立嘅咩約啊？所以係個記號嚟嘅。咁個約本身咧，咁樣我再唔再用洪水去毀滅呢個世界啦。佢哋咧要點樣？你要生養眾多嘅都係但係同佢同埋神同挪亞講嘅同亞當講嗰個咧有啲似㗎，好似㗎，係有啲咁多唔同。不過今日唔講啦，遲啲有機會再講。然之後一路我哋再睇咧，就同大衛有立約嘅，遲啲不過遲啲再講啦咁我哋今次咧就係叫做 Deuteronomy 英文就係第二次頒布律法。呢個係希臘文翻譯嘅聖經去講翻聖經嘅或者係希伯來書嘅原文，佢意思係以下要講嘅話，因為申命記基本上就係摩西講嘅幾段話，3段話，所以佢以下講嘅話。咁但係70士譯本翻譯嘅時候咧，就70士譯本係希伯來文sorry，有人知啦，希臘文翻希伯來文嘅聖經係耶穌嘅時代嘅舊約聖經，但係用希臘文寫嘅，希臘文去翻舊約嘅聖經。咁佢翻呢度嘅時候，佢個名俾個第二個名佢，叫做第二次頒布嘅律法或者中文嘅意思咧叫申命記申命記就係重申呢個嘅命令，重申神嘅命令咁樣嘅意思，所以叫做申命記。OK 啦，所以啲名咧奇奇怪怪有意思嘅咁呢個嘅意思就係重申呢個嘅命令申命記係神同埋以色列人所立嘅約嘅一個嘅總結啦，你可以話
我解釋點解咁講嚇，幫助我哋理解律法同埋救恩。喺對於以色列嚟講，對猶太人嚟講咧，頭嗰五卷書咧，佢哋就叫做律法書 Torah，而申命記係呢個律法書裏邊嘅最後一卷。OK，咁所以呢度就佢哋嘅學習咧，就全部咧都係從嗰度要出嚟噶啦。所有以後我哋嘅聖經嘅發展咧，都會翻去喺呢摩西五經頭嗰五本書，又稱為律法書裏邊嘅內容嘅。我哋經常要翻去嘅，經常翻去。OK 嘛？或者我哋完咗申命記之後咧，我希望有個總結嘅摩西五經嘅總結，可能喺嗰方面咧，到時再同大家詳細少少去講摩西五經啊，究竟係啲乜嘢？好，申命記背景就係以色列人，我哋進入翻去佢哋當時嗰個嘅世界啦嚇。以色列人停喺摩押平原上邊，等待緊一個過約旦河進入應許地啦，要等啦嚇。呢個時候已經係大概係主後1400年左右，係咪主前嚇？所以係主前嘅1400年左右，係第一代離開埃及人嘅以色列人都死晒啦。而家第二，佢哋要去進入嗰個嘅迦南地啦。而申命記係摩西對百姓講嘅說話。點解要停喺嗰度聽到咧？神要去預備呢啲嘅人。因為唔係淨係我搵到個地方好靚、好舒服，又有嘢食，咁我哋入去啦。咁而因為神嘅因為呢個嘅新嘅家園啦，係神應許俾佢哋建立嘅，而佢哋本身係一個民族，係被神大能去保守同埋照顧嘅民族。咁成件事就係耶和華神將佢哋從呢個奴役去嘅地去解救出嚟，神親自俾咗律法佢。咁即係你要守啦，你要 keep 住你嘅律法啦。可以幻想下當時美國去到呢個新大陸嘅時候，我哋要脫離咗英國啦，我哋要獨立啦，咁點樣咧？咁我哋就要有我哋嘅法律啦，我哋要訂立一啲嘅嗰個叫咩憲Constitution 憲法啊，要訂立呢啲憲法啊。我哋如果有啲咩人去犯法啊，我哋點樣處理啊？我哋點樣去制衡啊？所以美國就有建立咗一個系統。咁以色列人咧就係神話俾佢哋聽，就係咁樣啦。咁所以以色列人嘅律法係唔單止係佢哋宗教，係佢哋生活成為咗佢哋文化嘅一部分。咁呢度亦都係好有意思嘅。成為咗文化一部分，以後對佢哋嘅影響咧，亦都係好深遠不過我哋去到呢度，我哋想大家睇嘅咧就係神去建立緊一個以神為中心嘅社會，以神為中心嘅一個嘅群體。既然係咁嘅時候，咁就要你哋呢班人去到嗰個地方，點樣去繼續去守住呢一個嘅咁樣嘅社會咧，保持住咁樣嘅社會咧佢哋會成為一個嘅國家，並且神係同佢哋立約，會建立會幕佢哋神會喺佢哋中間一齊住嘅。咁當然會幕之後，我哋會睇到有聖殿嘅建立啦，嗰個係後事啦所以你可以話會幕就係個前身。後來聖殿就係嗰個嘅建立咗啦，喺以色列嘅歷史裏邊，當一班人好安逸嘅時候咧，就可能會唔記得咗啲好重要嘅功課吓。過咗幾代之後，佢哋仲仍然會唔會記得神嘅帶領啊？佢哋過去咧佢哋可能會只係睇到我呢片嘅土地已經忘記咗神嘅心意啦所以神用申命記來重新同埋更新佢同埋以色列人所立嘅約，
要幫助以色列人明白神同佢哋嘅關係係點樣，而特別強調嘅係要世世代代都要去記住。之前冇咁樣嘅講法嘅，而家有啦，世世代代都要去記住，因為以前係你係第一代咁啊，OK，咁啊你要面對嘅環境唔同，而家你要去入去安樂窩啦，世世代代都要記住啊，咁同我哋所背嘅經文咧都有關係。約係一個嘅管理，一個嘅互相，一個嘅嗱，翻譯咧就咁講啦，綁定嘅關係啦，某程度上係嘅吓，即係一個嘅規範嚟嘅，冇錯嘅。就簡單嚟講，好似婚約咁樣啦，可以婚約去咁樣啦。咁啊，大家仲記唔記得你嘅婚約係講啲乜嘢啊？靜晒，明噶啦。咁但係嗱，你唔記得咗，唔代表你冇講過啦吓。咁啊，大家結婚嗰陣時有冇影 video 咁樣噶？有啲有啦吓。咁啊，有啲再耐啲嘅事，咁啊冇啦，即係有見證人啦，所以有見證人係好重要嘅。所以結婚唔係只係兩個人之間嘅事啦，結婚姻咧係有見證人嘅。亞當同夏娃嘅婚姻咧就神係做見證嘅。咁我哋而家嘅婚姻咧都係有其他嘅見證人，見證人好重要嘅。咁我哋而家仲有 recording 啊，擺上去網上咧就幾時都記得啊。Anyway，有個約係一個咁嘅關係，神同佢嘅子民嘅關係都係約。今日我哋去領聖餐嘅時候，我會喺哥林多前書嗰度去提過。咁每次我都會強調一樣嘢，嗰個耶穌話呢個係我嘅血，代表同你哋乜嘢啊立嘅新約。所以我哋信耶穌係一個約嚟嘅啊！我願意去跟隨你，你願意去帶領我啊？調翻轉，你願意去帶領我啊？咁啊，帶領我、保護我、引導我，我願意去跟隨你。呢一個就係叫信耶穌啦。信耶穌係一個咁樣嘅關係嚟嘅。OK，咁啊，同佢約嗰個概念咧，就喺遠東嘅時候咧已經開始有啦。喺遠古嘅近東地區，統治者咧係會經常會用盟約嚟去確保國與國之間嘅啲關係啊。喺一般嘅情況下，即係佢守約嘅情況下啦，咁當然有人守約啦，而家都會啦。盟約嘅條款係會被記錄喺一個文件上邊，有一個慶典啊，有見證啊，有個章印喺度嘅。神同亞伯拉罕立嘅約，保證亞伯拉罕嘅後裔可以成為一個大國。神會喺佢哋當中，去讓佢哋喺迦南地，並有佢會受到神嘅治理嘅。神係會治理佢哋。神點樣治理佢哋啊？透過佢所頒布嘅律法，透過佢所按立嗰啲嘅領袖去治理佢哋。OK，咁喺出埃及記裏邊睇到亞伯拉罕嘅後裔建立咗新約啦吓。嗱，呢個新約就唔係我哋講聖經耶穌嚟嘅新約，相對嚟講新嘅約，你可以咁講，明唔明白啊？呢度講個建立咗神同呢班嘅以色列人建立咗一個相對嚟講係個新嘅約，相對乜嘢啊？同亞伯拉罕立嘅約。OK，呢度係同摩西代就係個中間人。代表神係同以色列立嘅，咁以色列人嘅回應又係神摩西代表以色列人去同神去話我哋認啦，佢哋肯接受呢個約，所以摩西就係嗰個中保嗰個嘅角色，而佢呢個角色最終咧就係去耶穌咧就完完全全就係嗰個嘅我哋同神嗰個嘅永遠個中保嗰個關係。所以我哋去祈禱好多時可以去直接同耶穌去祈禱，耶穌代表我哋去有個咁樣嘅觀念。當然我哋係可以直接同父神去禱告啦，但係耶穌係個中保嗰個角色。OK， 摩西嘅約以色列嘅百姓從宗族只係本來一族人嚟嘅啫，變成一個國家啦。咁國家裏邊咧就有呢個律法咧喺裏邊神嘅睇到神嘅聖潔，建立咗呢個憲制嘅系統嚟預表基督喺十字架上邊所要成就嘅工作。咁確認以色列呢個國家嘅責任咧嘅呢度就係話神，因為神係聖潔，所以佢哋也要聖潔。
如果佢哋沒有遵行神嘅聖潔嘅命令，就要承受神未來嘅咒詛吓。佢哋每一個人都要責任。佢責任係咩啊？去跟住神嘅律法。如果唔跟咧，佢哋係會受到咒詛嘅。申命記中裏邊嘅重申係摩西嘅約，如即係因點解重申啊？已經係30幾年前發生嘅事啦。啊，第一次摩西喺西奈山去頒布十誡嗰陣時，嗰次就係第一次同佢哋講要立約。而家過咗30幾年，差唔多40年咧，就入迦南地之前咧，就重新一次同呢班嘅新嘅人去同佢哋講。咁啊，嗰個格式咧，就同遠東嘅古代嗰啲嘅人嘅做法係好似嘅。咁啊，可以主要係分3大段啊。你睇咩嘅 commentary，睇咩聖經嘅分段咧，都係大致上都係咁分噶啦。3個講道太容易分啦，3次嘅講道，三篇嘅講道啦，你可以話。第一篇咧就係第1到第4節，強調嘅嗰個內容就係歷史啊，立約咧有背景嘅。咁個背景係咩咧？點解立約咧？就係個歷史性嘅導論啦。第1到第4節係個歷史性嘅導論，神過去點樣去對呢啲嘅百姓，對百姓嘅信實。第2篇講到咧，就講嗰個責任啦，同埋要求啦。第5到11章就係一般嘅命令啦，就提醒佢哋神對百姓，百姓對神咧係應該要去忠心嘅。咁第12到26咧，可以具體啲嘅命令啦。咁生活上邊我哋點樣去做咧？有啲咩可以食，有啲咩唔可以食。有啲咩人唔可以交往，有啲咩人可以交往。對一啲人係點樣，我哋應該要有啲咩嘅準則。日常生活到敬拜都有嘅。我哋到下一次咧就詳細啲咧就講第2篇啦。我相信好，我哋應該詳細啲去講第2篇嘅。篇幅亦都比較長。咁第3篇咧就係神對百姓嘅約係是否忠心，神點樣對你哋，決定咗佢哋就係佢哋得到嘅祝福同埋咒詛。即神嘅百姓應該話神嘅百姓佢忠唔忠心，就會有嗰個嘅應得嘅後果。忠心祝福，唔忠心咒詛。咁係啦，咁我呢度咧就係結論咧，就係以色列作為神聖約嘅子民，佢哋未來將會點樣去守住呢個約咧？咁就係咁，我哋就去睇啦。繼續民數記之後要睇嘅就係佢哋，我哋睇歷史嘅時候，嗰個嘅中心就係佢哋有冇點樣去守呢個約咧？所以去到約書亞記撒母耳記列王記上咧，我哋就睇住佢哋有冇點樣去守呢個約？點樣守呢個約？有冇守呢個約咧？咁樣。OK，咁經文嘅大綱都係即係大概係咁樣啦。我唔詳細去呢度詳細去講啦。OK，第1到第4章歷史嘅回顧回顧過去同埋現在同埋神嘅過去、現在同神嘅關係係點樣？呢度係強調同神嘅關係，過去係點樣？而家你哋點樣？主題咧就有包括咗上帝已經顯明咗佢自己嘅公義同埋憐憫。神同你立約咧，唔係需要估下佢係點樣嘅，你唔需要去擔心佢會點樣嘅，因為佢話晒俾你聽。我哋信耶穌應該係咁樣嘅喎。神冇收埋啲嘢唔話俾你聽嘅喎。你想知道嘅嘢咧，可能係同神話俾你嘅嘢咧係唔同啫。但係關於乜嘢係神係點樣嘅神，神係話晒俾你聽噶啦。所以我哋當中，如果你今日未認識、未相信耶穌係你救主嘅朋友們咧，你要知嘅嘢咧，其實可能你已經知道晒噶啦。神要話俾你聽佢係點樣咧，神亦都話咗俾你聽係點樣嘅。所以你仍然有問題，神係點樣嘅神咧？你可以去問我啦，可以問你嘅隔籬嗰啲嘅朋友啦，你弟兄姊妹帶你嚟嘅朋友
佢係可以答到你神係邊個嘅。神係清清楚楚關於佢自己嘅嘢咧，佢話俾你聽。有啲嘢係我哋唔需要知道嘅，就係我聽日係點樣咧，佢就唔會話俾你聽嘅。OK，咁但係關於佢係點樣，我哋睇歷史咧就知道晒啦。對於以色列人嚟講，睇歷史咧你就知道晒我係點樣啦。神係百姓係對，但反而人係點樣咧？白人好多時係缺乏對神嘅信心啦。咁所以神係拒絕咗將第一代嘅百姓帶入迦南地。百姓喺曠野裏邊去漂流而神係嘅恩典一路係去保護住佢哋，咁亦都帶起咗嗰個軍事上邊嘅勝利吓。佢哋見到啲人咧，要傷害以色列人咧，神雖然你哋唔係好聽話，但係我仍然去 keep 住我嘅應許，所以咧神係會幫你哋去打敗其他嘅人噶。咁總結咧就係呢度4章35節呢度話，這是顯給你看，要使你知道唯有耶和華他是神，除他以外再無別神。第4章嘅最尾咧有個結論嘅吓，我今日將他的律例誡命曉諭你，你要遵守，使你和你的子孫可以得福，並使你嘅日子在耶和華你神所賜嘅地上得以長久。聽話繼續得到嘅祝福喺地上邊會長久。一個完美嘅主，信實嘅神，要求人要向他有完全和忠心嘅委身。呢度有時就難嘅，就係嗰個神咁好，但係神咁好嘅時候，同樣要求我哋有個完全忠心嘅委身。神一直係歷史嘅事實係話俾我哋聽，神一直充滿咗恩典。呢度裏邊嘅命令就係話俾我哋聽，跟隨呢個獨一嘅上帝。咁個百姓點樣去跟隨咧？即係頭先第一段嘅講道就係話，呢個係我哋嘅歷史，呢個係神嘅命令。咁點做啊？就係下一段講啦。第二篇講到神要俾佢哋嘅約嘅要求。要佢哋知道點樣喺呢個應許嘅地方去生活。有時基督徒會唔係好知道，點樣去睇呢段嘅聖經咧？因為我哋又好似唔使跟住佢嗰啲嘅完全跟晒。譬如可唔可以食豬肉咧？咁咧，以色列人可以食嘅。咁有啲嘅蝦咁啲都唔食得嘅。咁我哋又中意食海鮮，又食豬肉。係咪因為我哋隨從我哋嘅肉體唔可以去跟隨神咧？咁樣咁所以有時咧就久唔久咧會有啲咁嘅問題。亦都包括安息日嗰件事啦。所以我哋睇安息日嘅時候就你即係你哋係耶穌喺安息日去醫病咁係有啲嘅逆轉性或者顛覆性嘅一個嘅轉變嘅，去到新約嘅時候。咁我哋希望下次咧可以詳細少少講下以色列人嘅律法係點樣。好，背經啦你可以話呢節係申命記最重要嘅經文，甚至你可以話喺成本聖經裏邊其中一段最重要嘅經文。以色列人咧係呢篇係個土文嚟嘅。佢哋嘅土文就叫做你要聽。希伯來文就係 Shema。你要聽。以色列你要聽。Israel Shema。以色列你要聽。耶和華我們是我們神是耶和華我們神是獨一的主，你要盡心盡性盡力愛耶和華你的神。我今日吩咐你的話都要記在心上。其實咧仲有下邊嘅就要教導兒女嗰呢個部分咁咧就我唔知係縱容大家定係手下留情啦。就冇叫大家背晒成卷啫。所以你想背晒之後要掛喺門框要話俾仔嗰段咧，你係歡迎你去背嘅。咁咧我就縱容大家，就只係3節嘅短3節嘅聖經，大家可以去背咗呢節啦。大家記得耶穌係講呢段嘅經文嘅，記唔記得耶穌幾時去講呢段嘅經文係個咩情況底下講呢段嘅經文
係有人問佢，好心問佢啊，定係想試探佢嘅，係咪啊？咁嘅咁嘅經文裏邊嘅誡命裏邊最大係邊條啊？耶穌就話呢條啦，盡心盡性盡力愛你嘅神。OK，誒重新呢個盟約嘅時候，咁下邊有幾條嘅分享嘅問題咧吓，請大家今日可以喺你嘅組裏邊去分享嘅。OK，咁上次個功課咧已經唔小心地俾晒啲答案大家咧，咁所以咧你就可以去你想分享嘅，咁你可以分享啦。咁想分享你默想嘅，如果你過去呢個星期有思考到《申命記》呢一段嘅事，咁你可以分享下你關於睇住呢段經文，你有冇一啲感恩嘅事？有冇啲嘢想悔改嘅事？有冇啲嘢想祈求神幫助你嘅事？圍繞住呢段經文。不如去講下，OK？如果個別仲有問題嘅，等間我嚟到大家當中，大家可以去講。咁希望大家可以繼續去讀完《申命記》啦。下個星期我哋會繼續，所以下個星期咧就係第二次。咁我俾咗長篇幅少少，大家做 optional 嗰度長啲啦。大家其實用你自己嘅時間啦嚇，咁我哋會用多兩個禮拜去睇《申命記》嘅，所以你想讀慢啲又好，你想讀快啲重複又好，你想讀快啲，然之後讀下一卷都得嘅。咁我哋嘅課程咧係話埋俾你聽噶啦，咁係會讀晒成本舊約嘅。咁你所以想早少少再睇之後嗰啲咧，絕對歡迎嘅。OK，咁好，我哋而家去到分組啦。